我由每個月儲800蚊開始，1年半之後戶口第一次超過45000。今日講晒我點做到，但係喺我做到之前，我失敗咗3次，唔係因為我唔努力，係因為我用錯方法。後來我發現一個系統設定一次之後自動運作，完全唔使靠意志力。聽完呢5分鐘，你會有一個即日可以執行嘅儲錢系統，唔使高薪，唔使超強自律。如果你係月光族，呢條片就係為你拍嘅。嗰陣人工萬幾蚊。交完租，食完飯，搭完車，月尾從來冇錢剩，但我覺得係自己唔夠努力。第一次我話每月儲2000蚊，第一個月做到，第二個月有嘢使，第3個月放棄。第二次買咗本理財書話要記賬，記咗3日之後再冇打開過。第3次我話要更加自律，結果撐咗2個星期打回原形。3次失敗之後，我終於明白靠意志力儲錢係必敗嘅方法。意志力係有限嘅，你返完工已經用晒，夜晚變有力控制消費。所以最聰明嘅做法唔係加強意志力，係設計一個根本唔使意志力嘅系統。呢個系統叫3桶水，好簡單，設定一次之後每月自動運作。第一桶生活費、租金、食飯、交通、水電，你嘅固定支出大約佔60%。第二桶儲蓄投資出糧，當日自動轉入另一個戶口，最少1成，目標2成。第3桶自由消費，剩低嘅錢隨便使，買嘢食睇戲都得，零罪惡感。關鍵一比例，我自己用6:2，但如果你覺得多，由5%開始就夠。人工15000嘅話，5%即係750蚊，可能少過你每個月飲咖啡嘅錢，但1年之後就係9000蚊。關鍵2，自動化，設定銀行自動轉賬，出糧當日自動轉走，唔好靠自己記得。關鍵3，唔好睇儲蓄戶口同出糧戶口分開，唔好放喺手機銀行主頁，眼不見心不亂。我嗰陣連儲蓄戶口個密碼都刻意唔記住，係故意令自己唔方便攞錢，因為人性就係咁，方便你就會用，唔方便你就會留低。3桶水最好嘅地方就係你唔使同自己打仗，佢幫你繞過意志力呢個弱點。第一個月自動轉走800蚊，月尾望住個戶口錢，竟然真係留低咗。你知唔知嗰種感覺？好似人生第一次贏咗自己。第二個月加到1000，第3個月1200，每月加少少，身體慢慢適應。第6個月戶口有6000蚊，唔多，但係我人生第一次有筆錢唔係用嚟交租嘅。第8個月部手機突然壞咗，維修要3000蚊，我望住個儲蓄戶口，手指已經撳到去轉賬嘅頁面，但我停咗一停。最後我用自由消費桶嘅錢，加上分2期俾個儲蓄戶口冇喐過。嗰一刻我知道呢個系統真係保護到我。嗰6000蚊我攞去買股票，3個月蝕輸咗4成。嗰晚我坐喺度望住個 app，覺得自己好蠢，但我提醒自己，蝕錢係投資嘅學費，儲錢系統係無辜嘅，兩件事要分開睇。所以下個月自動轉賬照轉，就係咁，由800蚊開始，逐步加碼，一個月接一個月，系統自動運作。1年半後戶口第一次有45000，由0到45000唔係神話，唔係靠運氣，同練身體一模一樣。你唔會做一下掌上壓就有胸肌，但你日日做，3個月後照鏡，你會見到變化。儲錢都係。如果你而家係月光族，今個月出糧就設定3桶水，由5%開始，唔使多，而家就係最早。設定好自動轉賬就係你嘅第一步。下一集我會講蝕完錢之後我去研究，最後揾到一套簡單嘅方法揀股票。下集分享埋俾你哋聽。留言講我知，你而家每個月係自動儲到錢，定係月尾先睇下剩幾多？你嘅答案會影響我之後拍乜嘢內容。覺得有用就 share 俾一個你覺得需要嘅朋友。訂閱呢個頻道，每星期陪你練身體、練財富。我係斜槓爸爸，下集見。以上只係個人經驗分享，唔構成投資建議。詳細免責聲明請睇畫面。